Hello， Hello， 大家好，我係大頭，我係 Kenny，今日我會客串做司儀問答遊戲，今日玩問答遊戲。So，因為我哋啲聽眾同埋啲觀眾咧，好少聽見我講廣東話，咁嘗試下啦，我啲廣東話雜不楞，但係希望啲聽眾可以聽得明啦。OK，So，有好多我哋嘅觀眾 subscriber 同埋啲 fans 都好想知道，當年我哋唐街百花盛放嗰時，有撈家嘅撈粉嘅就撈粉嘅，有做生意嘅有做生意嘅，有開賭嘅大皮嘅開 book 諸如此類嘅嘢，個個都揾到錢。我先解釋一句，我哋叫開皮，即係開賭。OK， 講啊。你當年你係做大佬嘅，開頭唔係，咁都做個僆仔先。我知嗰段時期，OK，你係講我做僆仔嗰段時期啊，定係做大佬嗰段時期？做大佬嗰段時期。OK，我講咩年份啦？87、88、89。OK，嗰3年係New York 唐街係最旺嘅時候。係，我記得我嗰時做係僆仔嚟嘅。喺賭館，啲友仔啲撈家，撈完嘢啦，翻嚟啦，一袋錢一袋錢咁樣。我就曾經講過啦，喺訪問裏邊嗰度提及嘅我個經歷啦。我哋啲聽眾同埋啲 subscriber 好想知道你當時嘅嘅情況，即係有冇見到啲人即係啲撈家揾到錢大搖大擺點樣花法佢哋啲錢點樣使法你自己又點樣使法啲錢有冇追潮流嗰啲時裝諸如此類嘅嘢？嗰陣時我諗個啲錢大部分都益咗賭場㗎啦。嗰時亦都係大西洋城啲賭場最好生意嘅時候啦。演唱會一年成10幾20個演唱會，OK， 請啲香港歌星明星台灣歌星明星過嚟做 show，OK， 嗰個年代一做親 show， 大西洋城作咁，我諗冇80%都係70%，全部唐人。咁你諗下嗰啲唐人邊度嚟啊？咁啲唐人嚟到 ，OK， 呢度賭場唔同香港唔同澳門。呢度賭場，總之你係嚟賭嘅，呢度乜嘢都俾晒你噶啦，差唔多。OK， 房食住車就算你去 shopping 買嘢全部都賭場送埋俾你嘅。咁點解賭場對你哋咁好咧？你諗下啦。都係多得你係咯，點解賭場對你哋咁好咧？都係多得你哋嘅大。OK， 能夠喺個不論老細又好，撈家又好，出嚟撈偏嘅又好，賺到啲錢。一箱一箱嚟送晒俾賭場，多數都係嘅。一袋袋嘅運動袋咧，嗰啲 duffel bag， 哇，拎住個誇張，拎住個行李篋 ，OK 嚟送俾賭場都有嘅，我都見過嘅。OK， 輸到冇晒錢，跟住賭場話要出唐街攞錢啦，因為你知啦，啲錢奉旨唔會擺銀行噶嘛，啲錢係。咁全部現錢咧，掟埋喺屋企或者掟埋喺邊度噶嘛？咁要出去攞錢，賭場可以叫直升機飛你出去嘅，就算車都嫌慢啊！但係就算唔出翻去，當年都有好多人喺好多唐人喺賭場嗰度做放數嘅。但係嗰陣時邊個做嗰啲數啊？個個都有錢，使乜攞你條數啊？放數係放俾嗰啲老細衣廠老細嗰期最多衣廠啦。OK，衣廠老細嗰啲餐館做餐館嗰啲放數放俾嗰啲人嘅啫嘛。正式有錢嗰班撈家古惑仔有錢嗰班點會？就算佢放數嗰個見到你係古惑仔，佢都唔敢放俾你啦。邊個惡大佬？你點收啊？分分鐘走啊！我曾經有人問我，叫我幫佢借條數，咁我就好熟嘅嗰個人，我就問嗰個放數佬喂，借幾多過嚟咁啊？跟住個放數佬同我講啦，佢話Jimmy你係咪講笑啊？我話做咩？屌，個個都知你係邊個啦！你叫我借俾你，咪真係送咗俾你。佢哋都咁講噶，係咪？所以放數佬係唔會放俾古惑仔嘅。呢樣嘢係事實。OK， 咁除咗呢樣，
嗱，講真，撈偏嘅邊個掙得到錢啊？冇人掙得到錢，我咁講一句。OK， 而家邊個會有錢嗰個？以前係撈偏嘅。三更富貴就四更窮。係咯，係咁冇嘅。個啲錢 easy come easy go， 左手嚟右手去。OK， 我以前揾錢，我拎個衣廠嗰啲推衫嗰啲籃啊，你知啦，好大個籃去，喺個衣廠推嚟推去，由打腳推去打樓咁嗰啲籃啊，我成個籃都係錢，我由中央街拖翻去公所嘅，喺街行，成個籃都係錢嚟嘅，都冇人知㗎。得你一個人喺度推，梗係唔知啦，就點解一個人咧，大佬咁重咁得同佢推嘅，咪咯。咁樣推翻公所嘅，我哋都試過嘅。你唔好話真係就淨係推啲已經咩啦，仲話推錢啊嘛，搏晒氣啊！喺賭台因為嗰時已經識好多人㗎啦，個個都識得㗎啦，但係唔熟啦，有啲唔係出嚟玩嗰啲識得我哋，但係唔熟啦。賭台輸咗，咁有時我哋又喺度玩緊，咁見到我哋，喂可唔可以借幾多號嚟啊？咁樣我可以話，唔好借啦，我一掟生雞俾佢，拎條車匙嚟，我知道嗰度有揸波子。拎緊呢條車匙嚟啦，掟3雞俾你，咁樣啊，咁啊買咗架波子啦，態度都唔使攞嘅。我哋仲有一個 question 咧，喺聽眾咧係曾經問賭錢方面，個個都咁有錢，個個都一袋錢攞晒去賭館嗰度賭，唔係攞去賭館賭就落去大山食。咁佢哋當時賭嘅情形，你可唔可以講解啊？喺唐街啲非法賭館，佢哋點樣賭法嘅咧？即係我聽人講話啦，成日搭錢攞把尺。賭籌碼㗎啦，賭籌碼嘅，唔用現錢㗎啦，現錢太一來唔方便。OK， 最有規矩嘅，即係後期開到嘅賭場，全部係你好似而家大西洋城賭場咁啦。你入到去，你要去個 cashier 位唱籌碼，跟住再入去就全部賭籌碼。OK， 最大個籌碼就係1000蚊一個，咁我哋咪搭咯，搭咯。我都話可以排9台，嗰沓1000蚊籌碼可以搭到我企喺度見唔到啲牌嘅。你話嗰度嗰沓籌碼幾高啊？逢親1000蚊嗰啲籌碼係長方形㗎嘛，4方㗎嘛。長方形。係咁搭上嚟咯，一路搭上嚟咯。有時一排唔夠咪搭2排咯，咁樣咯，懟出去咯。哇！你話一鋪幾多萬啦嗰度，但係有咁嘅，即係有咁嘅客，但係你都要有個打莊個。做莊嗰個可以殺得起先得㗎嘛？OK， 通常殺得起啦。係啦，通常都係打，但係你冇理由身上袋住幾十萬咁擺喺台面嚟打㗎嘛。所以通常都係打銀紙莊㗎嘛。譬如我打5萬蚊銀紙莊，咁你哋咪買咯，一路買咯。咁咪睇下去殺邊幾家咯，由第一門殺起咯。有時最尾嗰啲，就算贏咗都冇錢收㗎，佢係得咁多錢。銀紙莊就係得咁多錢。銀紙莊就係頭幾下㗎啦。佢哋都唔理㗎，係咁照玩㗎。同埋爛賭嘅人咧，就唔係為咗贏錢嚟賭錢嘅，係為咗個賭癮嚟賭錢嘅。你有冇見過正常人可以4日4夜唔瞓覺、唔沖涼、唔刷牙 ？OK， 坐喺個賭台度未走過，我就見過啦。我見過。仲係我嗰陣時做演唱會做 show， 我已經做完2日 show，OK， 再等多2日，嗰個人先至翻上房嘅。4日唔見咗人嘅喺賭場，你諗下誇唔誇張啊？誇張，我見過一個，我見過一個啦，喺唐街，應該你都聽過啦，潮州平。我知，我知，咪收尾咪賴咗嘢咯。4間衣廠全部輸晒，好多個。我早嗰排咪講過一段話，我朋友喺 Canal 街成等大廈，喺我哋崇正下邊啫嘛，1萬輸晒，輸晒不得已，仲爭。要打電話俾佢個親戚定乜嘢咧？託錢過嚟嚟贖佢，唔俾佢走。哇！好誇張啊！成棟樓輸咗，1萬輸晒，輸樓、輸衣廠、輸餐館。OK， 嗰啲衣廠老細，因為嗰條衣廠係好好運噶嘛。1萬一個老細有幾間衣廠閒閒地嘅，佢可以1萬輸5間衣廠。你見過未？輸晒，輸到我喺公所見過輸到完。點啊？打麻雀自摸心臟病，即刻麻雀台死咗，我有見過。OK， 定咗啦，佢玩住隻牌咁定咗啦，你都唔知佢死咗噶。個3個仲問佢：喂，出牌啊！冇反應，跟住唔妥喎，跟住叫我哋：喂，細哥，過嚟睇下咩事咁樣，定咗咁，就咁定咗。
原來已經死咗，過咗身。係咯，嗱一晚輸5間衣廠，我又知。輸到喺賭館輸到喺上邊打牌九輸，我唔知佢輸幾多錢啦，因為我冇留意佢哋賭幾多錢噶啦。跟住走落去土庫吊頸 ，OK， 我有見過吊頸。係啊，因為我哋嗰陣時土庫我哋住噶嘛，我哋土庫乜嘢都有鋪台啊，有乒乓波台啊，即係好多啲嘢噶嘛。佢企喺張鋪台嗰度，跟住吊頸，咁都得？死咗，跟住佢死完之後嗰晚啊，我喺度瞓噶嘛，我仲聽到人喺鋪台打鋪啊。Holy shit！ 秘巴啊，我哋喺房度聽到，咦，出邊有人打鋪，跟住我哋話冇理由啊，我哋冇人喺度啫。跟住我哋仲特登開少少門聽下，係咪有人打鋪？因為我睇我哋個房係另外嗰橛，鋪台同乒乓台係呢橛 ，OK， 我哋特登開到同門聽下，真係有人打緊鋪，但係一個人都冇嘅。嗰日就係嗰個人吊頸死嗰日，純正東安東安OK， 跟住我哋成班話：喂，唔妥喎，有人打鋪聲喎，唔知係咪真係咩唔知咩料啦？係咪？跟住我話出去睇下啦，跟住出嚟一齊出啦！咁成班衝出去，乜嘢都冇，嗰啲鋪係擺咗喺度係冇喐過，但係我哋聽到打鋪嘅聲。咁都試過 ，OK？ 即係你個桌球台係擺咗喺度，係啲波係冇喐過嘅，冇喐過，係啦。但係我哋聽到打波聲，哇，都幾得恐怖。OK， 你話輸到啊，嗰個人啊，自己吊頸死咗，佢都唔知自己死咗。咁你哋後來點樣發現嘅咧？點樣發現？我哋住喺下邊噶嘛，成日落去噶嘛，一落去已經見，一落去樓梯一轉就已經見到嗰個大廳噶啦嘛。咁見到條鹹魚掛喺度都唔係啊！咪咯，跟住咪報警抬咗條鹹魚咁咪算咯。咩都冇差佬，咩都冇講啊，冇問喎，好神奇嘅喎。佢就抬咗條屍咁走咗啊，冇嘢嘅咯。冇問話？冇啊。即係知道吊頸嘅啦，已經咁啊抬翻落嚟，咁啊抬走就算。OK， 又有。咁你哋咧？你哋當年都揾咗好多錢啦，你哋點樣使法咧啲錢？我哋啊折墮啦。點樣花法咧？我哋啊肯定折墮啦。如果唔係今日都唔使咁慘啦，真係。一瞓醒，牙都未刷，口都未啷 ，OK， 飲茶啦，咁啊着件衫走去飲茶，坐低飲茶，朝頭早跟住叫個經理過嚟，喂，一人一碗包翅，個經理望住我哋，喂，我哋啲湯都未煲好喎，我仲可以話同個經理講唔使湯噶啦，抌多2殼雞精落去，抌啲包翅落去，一人一碗快啲，咁樣。早上。朝頭早啊，擘大隻眼啦，食飯，日日食飯，最唔貴嗰啲唔點，平嗰啲你唔好攞過嚟，日日都係噶啦。食咩啊？食野味啦，美國有野味食噶以前，而家就好難啦。OK， 熊掌啊、蛇啊、啲古靈精怪嘢啊、鱷魚啊嗰啲，你就攞嚟食啦。日日都係食嗰啲咁嘅嘢。嗰排折墮到點樣啊？嗰陣時就最靚嘅大麻叫做，我仲記得叫 Hawaii Joint。OK。係直情好似喺棵樹摘出嚟咁嘅一棵嘅，就一棵咧就嗰個年代咧大概係700幾蚊。一磅一棵啊，係最靚噶啦，嗰個年代最靚嘅大麻。我哋唔係攞嚟抽嘅，我哋攞嚟燉雞，仲要攞支最貴嘅紅酒，俾大麻落去，俾最貴嘅紅酒嚟燉雞湯。玩都冇嘢玩嚟飲嘅。嗰間餐館喺我哋條街嘅，好熟嘅。個頭廚話：細哥，呢啲咩嚟㗎？喂，好香喎，好香啊！燉啲雞湯，佢唔係真係唔同你好似食大麻啲大麻味㗎，係好香㗎，聞落去。我話你整碗試下，批碗俾你試下。個頭廚自己飲咗一碗之後，跟住第2日同我講：哇，細哥呢啲好嘢！我琴晚收工去打麻雀，哇，好精神啊！佢話。哇！贏咗10元，真係飲完嗰碗嘢之後贏咗好多錢。我話你嗰啲咩嚟㗎？下次攞啲俾我。我話唔係咁易攞嘅，嗰啲呢啲要訂嘅，係咪？屌大佬啊，700幾蚊一棵咁細棵咋？好貴。係啊，美金啊，嗰個年代啊，諗下。OK，我哋買一支紅酒，唔係真係最 top 嗰啲啦，買一支我都唔記得咗咩牌子啦，300幾蚊一支都。我就係我哋燉湯打邊爐。大麻紅酒打邊爐咁樣食嘅，咁
除咗賭咁，我身邊啲兄弟有啲賭啦，咁啊我就唔賭嘅，不過成日俾佢哋掹到我落去，一齊落大西洋城，就變咗成日去大西洋城。咁有時我哋做嘢一齊噶嘛，咁啲錢就係一齊噶嘛，咁冇理由，我落去攞5000蚊出嚟賭，我1毫子都唔攞出嚟賭啫，咁啊唔好嘅啫。咁有時佢攞5000，我攞3000，咁啊賭下，咪大家都仆街咯，就係咁咯。除咗賭之外，我知道你對賭我冇乜興趣。係啊，我一向都唔賭嘅。但係我知道你對車有興趣，咁你當年車咪就係喺賭場咪買咗架波子咯，跟住喺香港咪買咗架法拉利咯。但係到最尾都冇晒啦，最尾都冇咗啦。What happened？點啊？架波子咪我翻咗香港之後，跟住白虎走嚟我拍文，問我兄弟借我部車，走去同架 Corvette 喺 New Jersey 練車，跟住2架車撞咗入去人哋 BMW 丟乸，撞爛幾架新嘅 BM， 咁咪冇咗咯。我人就喺香港。咁佢有冇賠啊？跟住我翻嚟佢衰咗啦，咁都得。你知邊個啦？坐咗好耐添啦，仲係咁賠咩？佢都坐緊咯，賠咩？我連架車撞完之後拖咗去邊我都唔知啊！我都唔知啊，嗰架車就咁冇咗。驗疏有冇整理啊？我有啊，我有報翻驗疏啊，驗疏都唔知架車喺邊啊，點報啊？OK， 深尾好似係驗疏係有 send 個信俾我，就話佢哋要賠翻俾 BMW。咁你唔可以話係俾人偷咗啊咩？俾人偷咗咩部車？你嘅人偷咗。你嘅人好簡單啦，美國。雖然你係第二犯，OK， 但係你同我熟，我當你係兄弟。我話俾人偷咗，你咪多條罪啊？咁啊係。咁我冇理由咁樣講嘅。你已經坐緊啦，我仲要加多條罪俾你，你咪又要坐多啲。係，你講得冇錯。OK， 仲要撞爛人哋幾架車，咁咪算咯，係咪？咁咪算數咯。所以至到而家佢見到我都好 friend 㗎，冇嘢㗎。OK， 見到我飲酒啊，即刻走過嚟啊，點啊，咁都唔會嘅，我提都唔提嗰件事嘅已經之後。OK， 咁啊香港架車就係我香港衰咗喎，跟住香港衰咗喎，跟住香港上庭打甩咗，跟住香港老細俾張機票我，叫我快啲走，佢話15樓開咗我 file， 即係 OK。15樓啊，緝毒組啊，OK， 開咗個 file， 咁我即刻走，咁個車點咧？抌低俾我最 close 嘅兄弟，一抌低咗俾佢，跟住佢衰咗，就係因為我嘅，因為我走咗拉唔到我，就拉咗我身邊幾個人，咁其中一個就係我俾咗架車佢，咁佢又衰埋，架車充公埋，冇埋，卒之都係冇埋，總之我講埋 ，OK。卒之都係冇埋㗎，全部都。易得嚟就咩啊？嗰句説話點講？easy go 係啊，冤枉嚟瘟疫去啊嘛。你容易揾嚟嘅錢，永遠同埋仲有一樣，老人家講得好啱嘅，少年得志啊，老年就失意㗎啦。辛苦。係啊，屌少年揾咁多錢，大佬你揾即係。唔好話有錢富二代啦，嗰啲冇得好講啦。老豆剩落大把嗰啲，有邊幾個後生仔20零歲 ，OK， 自己揾翻嚟嘅喎，仲要 OK， 日日咁樣使，日日夜總會喺香港，日日中國城，日日絲灑凱撒皇宮，中國城大富豪，日日啊真係每一晚啊，有一晚唔去啊，佢哋都會打電話嚟，喂乜乜哥，訂咗房俾你喎，仲未上嚟，幾多點上嚟啊？咁樣嘅。熟到咁樣啊！啲夜總會已經，你話使幾多錢啊？香港夜總會去一晚幾雞喎，閒閒地最少，晚晚唔停喎。你諗下，我住咗2年喎，2年幾喎香港。哇！咁你咪使晚晚唔停喎。我仲記得第一次去絲灑仲好笑，一入到去嗰啲知客招呼，我哋都好多人嘅，好大扎人去㗎啦。跟住問老細貴姓啊？幾多位啊？姓向。我哋永遠都話姓向嘅，跟住去到間一見到我啲嚟咧就話向生呢邊，我哋永遠都話姓向嘅 ，OK， 咁熟到啲媽咪啊、小姐啊，已經個個知道晒我哋噶啦，知道我哋呢班美國仔嚟嘅 ，OK， 後尾就係香港又搞串嗰幾鑊啦，就俾我班僆仔嗰班同香港嗰班嘈，你知唔知有冇聽過啊？冇，就係佢哋搞串嗨大咗。唔知食緊咗
忽得定食撚咗乜嘢？屌走去夜總會，咁啊同嗰班夜總會陀地炒，咁啊炒咧就佢哋又好撚好嘢，唔知喺邊度搭支炮翻嚟。係咪同一發㗎？唔係。哦。咁啊，跟住又冇響度，但係跟住就黃撚咗咯，黃撚咗，跟住尖沙咀就出咗名啦。我哋一班美國仔，係人都知啦，美國仔就係呢班啦，咁啊搞黃咗啦。跟住啊，都玩好耐噶啦，香港嗰陣時玩到唔係玩到老細叫我走咯，咪走咯，翻嚟咯。哇！咁你哋翻香港花成年住酒店，我啫，佢哋冇，唔係住酒店啦，我哋有屋有剩噶啦喺上面。我嗰陣時住喺沙田第一城咯，住喺第一城咯，同我一齊住嗰個女識噶。不過而家喺度做緊工，唔好話佢啦。咪都住好耐啦嗰陣時，日日咪香港咪日日瞓醒就飲茶，飲完茶就嗰排嗰期係興乜嘢啊？落機鋪跟住係茶餐廳，仲好笑啊！香港嗰陣時茶餐廳，你逢親見到新字頭嗰啲都係我哋嘅，新記啊、新樂啊、新乜啊，全部新字頭啲全部都係我哋嘅，日日都喺嗰啲地方蒲噶啦。OK。咁仲有咩啊？唔係離咗題啦，而家講到頭先講緊島喎。講緊島嘅。即係講香港落 club 玩，同埋嗰邊你話講賭錢嘅人。唔係，我即係話，我個問題頭先咧就係啲觀眾想知道，當年百花盛放點樣使啲錢揾得翻嚟啊？日日瞓醒咪食飽咪溝女啦，約女啦，跟住係咁啦。又係跟住食飯夜總會，跟住落去賭館或者出糧，係咁噶啦，日日都係咁嘅生活噶啦。睇戲，唔知日日都係玩嘅，日日都係咁嘅生活噶啦。其實咧，我有一個問題咧，我想問你就係，當年87、88、89個個都喺度撈緊，撈到風生水起，好多人都。我知道我本人即係見到幾個揾得到錢嘅炸啊，咁鳩屎嘅，其實我都好撚唔順氣嘅。你有冇遇見一個係你一生人裏邊嗰度當時揾到錢嘅係最撚串、最撚即係你覺得太撚係囂嘅呢條撚樣，但係佢花錢就花撚到嚟撚晒譜嗰隻嘅。亂咁地講真，我識好幾個係人哋都話佢好撚串啊，點啊呢個又點啊，但係佢對我好撚好客氣嘅喎，我唔知喎。個個見我，就算你哋阿頭都係啦，見到我都好客氣㗎，一齊食飯，一齊飲酒，咁咪碌，所以我唔會覺得佢哋串㗎，係出邊啲人覺得佢串㗎啫嘛，係咪？咁出邊啲人亦都唔會覺得我串㗎，我又唔會串鳩人嘅，係咪？所以我就冇乜點覺得。你可唔可以講解，即係你話其中一個你其他人認為係好撚串，雖然你唔覺得串，佢係點樣花錢啊？有錢到嘅程度係點樣啊？上賭館點樣賭錢法啊？揸咩車啊？哇！唔記得咯，揸咩車嗰啲咩記得啊？有揸 band 跑啦，最興啦，嗰陣時個個唔係 band 跑就喺星願堂街嗰陣時。OK，其實我哋出嚟行啦，都有啲不愉快嘅事件㗎啦。例如啲兄弟遭遇不差之類嘅嘢。我想你同啲觀眾講下你最深刻嘅最深刻嘅其中一件事情發生係有個兄弟即係出第一個兄弟死啦，最深刻嘅唔係為咗佢，我哋都唔會正式出嚟玩啦。跟住就第二個兄弟死啦，就孔子大廈俾農記捅死啦。最深刻係呢兩個啦。跟住我嗰期我嗰代嗰啲就冇啦，冇。跟住再下邊嗰代嗰啲就阿成清楚過我啦，嗰啲邊個死啊？嗰太多啦，日都差唔多每個禮拜，你有1-2個禮拜係睇唔到新聞係唐人街響炮嘅，嗰2個禮拜就已經係好出位噶啦，咁靜，日都陀炮出街 ，OK， 我哋響炮
差佬我哋喺新星響炮，差佬喺亞倫街，大佬幾遠啊？2條街啫喎。係啊。成架警車2個差佬停喺入邊，我哋睇到喎。我哋同金星仔喺度響喎，佢都唔過嚟㗎。到響完啦，走晒啦，我哋走到去公所嗰個位啦，就聽到 B 部而家嚟啦。呢個不嬲都係佢嘅政策㗎啦。等我哋以前嗱，而家唔會嘅，而家好好多。而家可能佢唔泊架車度啦，可能走咗先啦，唔會停喺度啦。OK， 以前係停架車喺度望住我哋響炮，佢哋都唔理嘅。同埋差佬，我親耳差佬同我講過，我唔理你哋點樣打，你哋唔好打到白人，唔好打到其他人，咁就得啦。佢都唔理嘅。你當年失去咗個兄弟啦，失去咗兩個，失去咗兩個啦嚇。咁你當時嘅感受係點啊？報仇咯，還拖咯，復仇咯，憤怒，梗係啦，心憤怒，梗係啦。你咁嘅年紀，你咁嘅嗰陣時又即係講真一句，又未揾到錢又唔係真係正式出嚟玩，但係你又係嗰個年紀啱年少氣盛嘅時候，一個身邊同你玩得最 friend 嘅人忽然之間走咗。仲明知道係邊個做嘅，咁你會唔會復仇啊？復仇真係報仇啊！一定會。咁咪咯，一定會啦。但係你知道你每個人都有父母你有爸爸媽媽佢辛辛苦苦移民過嚟美國，都係為咗你哋，為咗我哋即係會有好呢個生活。咁你當時有冇停低 stop 諗一諗？哇！我好似即係。冇喎，當時真係已經俾個報仇嘅意識冚晒全部噶啦，係我哋就係諗住成班諗住一定報仇，即係掩蓋咗你嘅理智啊！你係啊，一定係諗住報仇嘅啫，到你大啲先識諗先，咪知咯。OK， 咁你同期去咗有兩個兄弟出咗事啦，咁你之後。有冇話同呢啲兄弟，因為怕，亦有同樣咁嘅事情發生突然間有個兄弟離你而去，有冇話唔夠膽放嗰個感情落去同某一個兄弟同啲兄弟即係親密啲咧？我嗰期就講咗啦，到我下一輩嗰啲啦，到我下一班嗰啲咧，我哋係講明㗎。嗱，而家打仗，你哋邊個唔夠撲嘅，翻屋企。唔好留喺度，我哋係講明嘅。留低喺度嗰啲，你唔好我陣間俾支炮你，叫你出去響你騰雞。OK， 講明㗎，咁先留喺度㗎。我哋唔係話屌揾求其阿三阿四，你行埋嚟見到邊個靚仔過嚟俾支炮你，喂嗰度邊個響佢？我哋唔會咁㗎。我就係問清楚你夠唔夠撲先，你夠撲先攞去。但係嗰期嗰啲靚仔真係好撚夠撲㗎，一搶拎住攞㗎。個個都搶住支炮就去㗎啦，個個都爭住。係啊，而家屌真係嘥氣啦，真係以前同而家就年代唔同。而家屌你叫佢攞嚿錢，叫佢搶嚿錢啊快，成班人衝去搶，你叫佢打交響炮，屌擰轉頭唔見咗人咯，一個都唔見咯。而家呢期就係話有得食就即刻衝住去係嘛？食飯睇戲溝女，哇幾台人一話講數，我諗得翻你一個啦。而家都係咁㗎啦，嘥氣啦。同啲觀眾講下當年溝女即係唔係講而家，唔好令到阿嫂嬲你而家。我講當年你後生嗰時。嗱，我有4個老婆，而家呢個係第4個。OK， 女就唔計啦，正式老婆4個。OK， 呢個第4個。女我真係總唔到啦，唔記得啦，已經。女你點溝女啊？咁我真係唔知喎。我諗每個人有條女命啩，睇下你溝啲女點。我識個朋友佢好肥嘅，300幾磅。OK， 咁你知邊個啦？唐家有邊幾個啊？但係佢溝親啲女都貼埋錢養佢嘅，好冇嘢所以呢啲嘢係唔好話你靚仔，唔好話你肉酸，呢啲係講條命嘅。桃花命，你係有啲咁嘅命就有啲咁嘅命。OK， 我以前我真係冇乜點主動去溝女嘅，都係啲女自己黐埋嚟嘅。但係你都大把女啊？係啊，自己講真啦，古惑仔你都睇得多啦，電影 OK， 屌你一出嚟大馬嗰個，永遠都係溝最多女噶啦。你係女你都黐最大嗰個啦，唔會黐個僆仔啦。OK， 最攜最大嗰個。咪咯，尤其是我又開夜總會跟住之後，
我開幾間夜總會，夜總會有小姐噶嘛，飲醉酒就走埋嚟死黐住你噶啦。OK， 有時我都要瞓醒覺，隔離嗰個邊個我都唔記得，你叫咩名我都唔記得。OK， 咩知啫？所以係冇㗎，呢啲係講命水嘅。呢條命水係咁嘅咁。黐埋嚟，突然間喺個夜總會嗰度咧，又呢條女又黐埋嚟嗰度，黐埋嚟。喂，你唔怕瀨嘢咩？所以呢個故事就教訓你，阿成龍大哥話齋，最緊要做安全措施。OK， 我呢啲冇咁笨嘅，你真係。而且我哋喺愛滋病嘅年代生長，你梗係舐過嘢先啦。我梗係冇啦，唔係咯。屌你估真係啲人咩？屌你打寫住個勇字喺心口咩？係嘛？冰冰。你都寫住勇字喺心口，跟住舐咗嘢咪小弟弟流鼻涕咯。見得多啦，我真係未試過，從來都未試過。我真係好彩，第一間。我啲夜總會小姐又有，媽咪又有。OK， 喺香港媽咪又有，小姐又有，哇！真係乜都有，乜嘢層面都有。office 女又有 ，OK， 乜嘢層面都有。喂，乖嘅又有，快嘅又有。比較下美國嗰啲竹升妹，同香港嗰啲港女，香港串得多。邊一隻？香港嗱，講真，我唔好話樣，唔好話年紀先。如果以你啊，出嚟行咁耐啊，你翻香港溝女？你覺得唔得？好撚霸道嗰啲女，串到啊！你唔識，因為你我唔識，佢啲粗口勁撚過你啊！你駁唔撚到佢嘴嘅，你真係佢啲個句都有個鳩字嘅。咁兩者比較香港同埋美國嘅竹升妹，你本人中意邊種女人類型？哦，咁我又唔同喎，咁我梗係中意香港，話晒我都係貴之人啊嘛，我陀地啊嘛，屌你乜陀地同陀地，你屌你同我坑，你死硬噶，你香港女 ，OK， 你唔係啊嘛，點同咧？當然啦，我翻嚟俾人玩殘啦。屌你乜香港女同我玩，你即係當我竹升啊，大佬，我話晒都陀地嚟個香港大個廟街大嘅，冇忘記，我乜嘢女未見過啊？係咪？佢會唔會即係佢哋有冇嗰啲好似呢度啲美國嗰啲竹升妹咧？一旦同你拍埋，佢就即係佢哋用真感情對待你。你要求乜佢都肯噶啦。OK，基本上港女有冇咁有冇同呢邊嗰啲有咩分別咧？港女啊，即係啲性格方面。港女咪第一個咪睇你個牌頭先咯。你想溝佢，你要周身名牌啊，只要揸架靚車啊。OK， 唔係你都唔使諗噶啦，行路你溝唔到女噶啦，係啊。你想行路溝唔到女嘅，美國行路食 hamburger 食個麥當勞都溝到你嘅，呢啲就最大分別啦。OK， 好簡單。食塊 pizza 都得添。係啦。OK， 就是溝鬼妹，我溝個鬼妹。我溝鬼妹，我叫個叉燒炒飯俾佢，鬼咁開心啦，已經係咪啊？唔使同我食大魚大肉，食大魚大肉佢都唔知嗰啲乜嘢啦。香港你帶佢食大排檔，你第二日叫佢出唔出嚟？好簡單。你第一晚帶佢食大排檔，第二日出唔出嚟？我諗蘇都唔蘇你啊！你成日揸架爛鬼前七走去接佢，望下你架車，即刻擰轉頭走啊！真係咁犀利啊嘛啲？係咁嘅，我見得太多啦，香港嗰啲。咁嗱，香港接近大陸啦。OK， 咁你都有上過大陸啊？大陸妹咧就唔同啦，大陸妹就唔係用錢溝嘅。以前啊，唔係而家。你揸本美國護照就得㗎。以前嗰個年代嘅。揸本美國護照你就溝到你啦，佢會自己飛埋嘅。咁意思？係啊，一知道你美國翻嚟咧，你就會周身都係女㗎啦。但係而家唔好啊！而家點分分鐘俾拉鳩咗你啊！喂，但係你冇話揸住個 passport，然後話喂你同我上床，我帶你過美國，即係你冇咁講。梗係唔係啦？好似你去揼骨，好簡單，去骨場，大陸啲骨場100幾200個技工，即係師傅啦，所謂揼骨啦，嗰就骨妹 ，OK， 骨妹。係你坐低個啲場真係大到，你去過未啊？咩？你未去過大陸啊？好。你坐喺大廳度有個大電視，咁啊1號2號啲女係咁喺度揀，等你揀 ，OK？ 你揀咗，跟住啊經理帶你入房 ，OK？ 又帶嗰條女嚟同你揼骨 ，OK？ 咁啊條女一嚟到都同你揼佢例牌噶啦，梗係，哎呀老細你邊度嚟㗎？聽啲口氣唔似呢度人咯咁。咁你第一句梗係，我美國翻嚟㗎，翻嚟玩嘅啫咁樣。跟住佢咁話，
跟住佢話你翻嚟玩㗎，你去過邊度玩啊？跟住你梗係話我未去過啊，我而家就係想揾人帶我去玩啊。咁佢第二日即刻唔翻工帶啦，OK， 跟住就連隨搞掂埋啦，都唔使俾錢添啊，錢都唔使俾，唔使㗎。我試過我走嗰陣時，嗰個女仲喊喎。咁佢哋渴望咩咧？咁佢哋錢都唔收，又唔要求要你俾錢佢哋，咁佢哋陪你有咩好處咧？我唔知，我哋訪問下啲大陸妹清楚啲。梗係你對搏你玩，屌你冇搏你中意佢就帶埋佢走啦！呢啲老細，貪你乜嘢啊？係啊，我翻去1個月又好即係唔好講長時間啲啊。當然啦，我就算翻去1個月啊，都溝幾條㗎呢啲。意思集以前真係好緊易㗎，你唔知㗎。屌你去揈頭場，啲揈頭妹多到你屌過百條女，間房啲媽咪帶入嚟都最少50幾條嘅每個媽咪。你呢組唔啱啊？下一組又下個媽咪帶入嚟，又50幾條，揀到啱，你一定有個啱㗎。我唔信幾百條女一條女都唔啱，冇可能㗎嘛。你揀到啱叫佢坐，跟住佢又係問你㗎，老細邊度嚟㗎？做咩㗎？咁啊？你咪美國翻嚟嘅咯，跟住你第日 call 我飲茶啊，第二日都唔翻工嘅，一個幾角就搞掂啦。係啊，都係咁噶，一定係咁噶啦，唔使你可以唔話美國 ，OK， 教你一招，你一坐低你唔使多嘅，你唱定沓美金，1蚊又好，5蚊又好，最少嗰啲 ，OK， 唱定沓美金喺度，派美金俾佢哋，咁就得噶啦。咁啊搞掂，1蚊嘅咋，唔使派好多錢噶，派100蚊仲話你水魚啊，你派1蚊，咁啊知你美國翻嚟噶啦。OK， 哇，真係好易啊！你有機會跟我翻去啦。而家你話而家唔係咁嘅，而家就第二種玩法，唔係咁屌，去翻到去就知㗎啦。翻去咧，大陸唔緊要，香港我就唔免啦。香港咧就要講排頭，香港溝女一定要講排頭。大陸咧，大陸溝女咧，以前咧就講國家。OK， 而家咧我都未知，因為我都幾年都冇翻去啦。你都好耐未翻嚟。屌 Covid 幾年都翻唔到去，而家都翻唔到去啦。而家屌啲機票要轉，唔好話機票貴唔貴，而家要轉3次機先翻到大陸啊！不過而家冇直飛啊，但係冇直飛嘅，你飛上海要飛3轉啊！唔知經過邊個國家、邊個國家、邊個國家先至再去嗰度啊？飛2日啊！咁你翻唔翻啦？係啊，飛法咪飛喺度揾40幾個鐘頭啦，都話翻大陸。美國卡拉 OK 夜生活，OK， 就3個地方：香港、大陸、美國。同分別。OK， 美國開頭最早期嘅卡拉 OK 係人都知㗎啦，係揸住本簿仔 ，OK 揀歌 ，OK 係揸住本簿仔嘅，跟住入邊有個人喺度播啲 CD 俾你，咁對住本簿仔唱嘅。第一期嗰陣時仲未興有小姐嘅，嗰陣時係有歌星。歌星咧就全部都係台灣妹嘅，冇中國冇香港嘅，一定係台灣妹噶啦嗰排。OK， 咁有咩分別啊？點樣講咧？玩法有咩唔同？嗱，呢度就算最大個場，就算而家都好，最大嘅卡拉 OK、最大嘅夜總會。香港我求其揾間都大過你，咁啊已經係事實啦。OK， 再講遠啲，北上香港最大嘅夜總會，中國以前求其揾間都大過你，又係呢個第一最大分別啦，規模啦，係人都知㗎啦。如果你喺香港蒲慣嗰啲人落到嚟美國，你都一入到去卡拉 OK，以為入咗鄉下，入咗元朗啦，以為元朗嗰啲卡拉 OK 啦，一定係，因為就係咁，冇辦法㗎。你開間咁大，你冇呢啲客。你開咁大嚟做乜啫？係咪？你係要開間細間先可以支持到你嘅生意。你開間太大嘅，你嘅支出太大，你根本就支持唔到。OK， 小姐大佬有幾多？即係講真，美國有幾多中國人？有幾多小姐會？即係有幾多中國人嘅女仔會出嚟做小姐？如果正式移民嗰啲話俾你知，一個都冇。好，一個都冇。微乎其微。OK， 就算。以前至到今時今日，做親小姐一係就留學生，一係就買簽證過嚟。通常都係啊。係咯，你有冇見過一個係移民過嚟有身份做小姐咧？冇。有。冇。移民過嚟有身份做得呢行嘅媽咪就唔會做小姐嘅，一定係做媽咪嘅。OK， 咁點解會係有咁嘅規矩咧？
我真係唔知。我真係唔知點解會有身份嗰啲唔做小姐咧？係啊，我都唔知點解。OK， 所以呢度啲小姐係個好局限嘅。譬如話，而家今年係最易簽證嘅係，即係好似早幾年啦，留學生多啦，係人都知啦。中國留學生一年嚟美國係最多嘅。中國買簽證過嚟美國旅遊嗰啲又係最多嘅。嗰期咪全部夜總會都係大陸妹。你揾個其他個女都冇嘅喎，你揾個台灣有可能有。但係就好少㗎啦 ，OK， 嗰啲恐龍嚟㗎啦，叫做係好難揾㗎啦。10個就咁9個半都係大陸嘅。咁你問佢你點嚟㗎？個個同你講都話留學嘅。佢係留學夜總會大學啊嘛，個個都。其實嗰班女就係已經喺大陸做到爛㗎啦，做到已經冇場做㗎啦。OK， 跟住咪買個簽證過嚟咯，使一雞兩雞人仔。OK， 走去買個簽，人哋買個包頭嗰個，佢哋所謂包頭就係入邊你需要去美國旅遊簽證嘅資料。咁你揸住個包頭走去美國領事館簽證啊！好彩嘅，10個有5個簽到過嚟嘅，咪即刻飛過嚟，飛過嚟落機都唔使玩啦，第2日即刻翻工啦。佢哋注重都係過嚟錢啫嘛。佢未飛之前已經同啲媽咪搭定啲姊妹，有啲姊妹喺度做緊，跟住同啲媽咪講我有2個姊妹幾時嚟。就叫啲媽咪預定地方俾佢住 ，OK？ 接機一嚟到抌低行李，最多唞1晚，第2日即開工。呢度小姐就咁嚟嘅，所以呢度同埋一樣就係呢度坐台幾多錢？你知啊？大陸坐台幾多錢啊？我真係唔知喎，我都話未翻過去。最早期嘅369，點解啊？300、600、900。OK， 最早期，而家貴咗，而家幾多錢我都唔知啊。點解為之要300？點解為之600？點解為之900咧？小姐、經理、公主，唔明咧？唉，死啦！而家變咗教人哋溝女台，教人哋溝女台。我都未翻過去，你知。小姐坐台3嚿，以前OK， 大陸唔好講香港，香港係貴過晒㗎啦。但係而家大陸貴過香港㗎啦，小姐坐台3嚿，經理坐台6嚿，有經理㗎嘛，黑衫帶你入房嗰啲經理嚟㗎嘛，都係女嚟㗎嘛。OK， 公主，咩叫公主咧？公主就係企喺個電視前邊幫你打碟嘅，嗰個叫公主。係啦，個公主着條長紗晚禮服咁樣，咁啊，永遠都係企喺嗰度幫你打碟嘅。你唔要你去企喺度，你要我坐，即係你唔要佢過嚟坐台。OK， 咁3、6、9啦。佢企成晚幫你打碟㗎喺度，唔係，即係佢唔使打碟啦，變咗坐喺你隔離啦。OK， 仲有連埋出街係點樣計法咧？連埋㗎啦，3、6、9。全部連埋。係啊。3個一齊出。係啊。3條女跟埋你一齊。咩揾咩女啊？OK， 平到咁樣嘅。哇！真係好叻。咁你話你係，我當你係公主，你喺大陸係揾開咁嘅價錢。嗱，我講嗰啲可能而家係唔啱，可能或者第二啲場係唔同，所以如果邊個有第二啲意見，你可以 comment 俾我哋知 ，OK？ 但係以我玩啲場，以我玩嗰啲場就係咁樣，係369 1,800蚊人民幣，唔係，譬如話你揾個小姐出街3嚿，你揾個經理出街6嚿，你揾個公主出街900，包埋出街，係啊，梗係啦。走水另計啊！當然，我明走水另計。係咯，佢陪你飲，陪你玩，然後你話走啦，跟埋你走啦。佢跟埋你走，包埋，搏一鑊咯。哇！平到咁撚緊要。係啊，咁你話我就算你係公主，900蚊，900蚊幾多錢美金啊？嚿零水多啲咯。呢度坐台幾多錢啊？呢度都成嚿水一嚿水以上啦。俾唔俾摸手仔啊？俾摸手仔，俾摸大髀，俾摸大髀啊！試睇下你點樣氹佢哋啦。有仲要氹喎。係啊，仲要氹，仲要。大陸唔係喎，大陸係佢嗌你喎，你帶個出去啦，帶個出去啦，咁樣嘅喎。摸下大髀，揸下波，揸下波有。咁你話啦，咁你大陸嗰啲本來做開公主嗰個位最高啦，而家嚟到美國。你做唔做小姐啊？哇！我俾你摸下手仔仲要，哎呀唔好摸我手啦！哎呀你手污糟啊，唔好摸我咧！大佬你喺中國，我俾嚿幾水你連埋小費，你瞓低得啦係嘛？呢度去每晚賺幾多錢啊？你咪諗下咯，所以最多咩女啊？呢個夜總會全部大陸嘅，你有冇第二個國家嚟做小姐啊？我真係好少見。
我都成10幾年冇喺嗰啲場玩肉啦。我因為我自己開我知嘛 ，OK。所以逢親喺翻過大陸、翻過香港玩啲人，翻到嚟夜總會都死唔會去，真係唔會去。風氣唔同，而且嗰邊我使乜要使咁多錢嚟氹你嚟摸下你大髀啫？係咪？啲心態唔同咗啦嘛。以前我哋晚晚夜總會蒲喺呢度，日日今日世界沙河馬嗰度 ，OK， 天上人間，今日世界仲有富豪嗰啲。你嗰度我自己嗰度。金色年華金色年華，揈頭場，啲女全部都要氹嘅。係啊。係咪啊？係啊。全部都要氹。入到嚟，佢又好似公主咁啊！真係坐喺度嘅啫，望住你嘅啫。你仲要幫佢斟酒啊？哎呀，飲杯酒先啦。你想玩咩啊？食咩啊？咁啊！哇，好似我做咗小姐咁轉轉頭。咁你中唔中意去玩啊？要調轉俾你，仲要氹翻去轉。係咯，咁你中唔中意去玩啊？所以呢度夜總會根本就係失敗做到。所以我而家都唔去嘅。我咪自己開嗰排，冇辦法，日日要喺度。我而家唔開，我朋友如果唔係真係結婚生日喜慶，我都唔去。叫我出嚟玩，我都唔去。嘥時間都，如果仲要氹佢，我叫佢做咩？係咪？點解要俾錢去仲要氹佢咧？你出得咁多錢，開心噶嘛？你氹我開心啦，點解我仲要氹你開心啫 ？OK， 你開支酒已經幾百蚊啦，咪咯？開間房又夠嚟2嚿水啦，咪咯？嗰度已經揦埋5嚿啦，係咪啊？係咯，仲未計即係佢坐台錢啦坐台錢仲不得要喎？你一埋單，喂呢個坐咗幾多分鐘啊？好似5分鐘啫喎，跟住喂呢個幾時嚟坐過啊？你都唔記得幾時入過房嘅喎？你一埋單一睇張單，12條女。你點數12條女啊？有啊，即刻全部頂籠執滿你個房12條女，未見過嘅。成晚間房嗱空溜溜得個1、2條女，但係你一埋單就變咗10幾條女。但係契子先會遇着呢啲咁嘅事。但係你話香港大陸會唔會啊？唔會噶嘛。你又點會遇着呢啲咁嘅事咧？人哋叫我人哋埋單，我見過，我就冇出聲。OK， 一定有嘅。開花單又有，明明飲咗，其實有啲人唔係飲烈酒，飲啤酒，開1打。跟住又叫多2打3打，但係埋單就變咗5打，我又見過。趁你哇埋單嗰陣你醉醉地啦，屌3打啵一聲啊，加多2打落去，變咗5打都有。OK， 小姐嗰啲就唔使講啦，係人都知㗎啦。屌15分鐘唔夠唔見咗人，一埋單全部翻晒嚟。呢啲就係美國夜總會嘅失敗。我就唔知點解一路都唔改呢個格局。制度唔好咯，你搞到遲早死嘅啫，美國夜總會真係遲早沒落㗎啦！你唔改一改去，邊個嚟玩啊，大佬？你估真係傻嘅咩？我唔好上浮上 Playboy Club 上 Husky 玩，咪咯，我上呢地方玩做咩啊？雖然人哋但係明馬實價，玩得你玩得成個皇帝咁樣，人哋服侍你，唔同呢度堂夜總會死啦！呢度堂夜總會你變成奴隸添嘛？奴才啊，變成係咯。屌你啊！你要氹翻轉頭啊！唔係咯，2句唔埋啫。媽咪就埋單，媽咪啊幾廿個媽咪走嚟，每人都話唔多啊，每人50，4個媽咪啊，嗱呢度有200啦。屌你港紙啊幾多？你計翻人民幣幾多錢咧？都1000幾啦，淨係俾1000幾媽咪啫喎，未計小姐喎，你未計酒水喎，咁你使得咁多錢啊？點解要喺度呢啲地方受氣咧？所以個翻香港大陸玩完嘅人喺呢度係唔中意去夜總會。呢個係我本人想知道。你美國啲揼骨場，你知道你嘗試過不知所謂。我開都開過啦。我好想聽見你講解下大陸嗰陣時深圳東莞嗰啲咁啊揼骨場點樣服務法。OK。要花幾多錢？呢度啲揼骨場咧就真係揼骨場，淨係得揼骨嘅啫，就乜都冇嘅。OK。同埋每個場我俾你大場又好，超級大場又好，最多俾你都係10幾條、20條女，大場啦。如果呢啲咁嘅規模擺落大陸，鄉下都唔要你啦。而且呢邊啲年紀比較大啲，不過我想聽，我唔當佢年紀大，齋揼骨正式正骨場嗰班係大，年紀係大啲，但係咁細嘅規模同埋咁嘅小嘅服務，咁嘅價錢。係冇人嚟玩嘅。喺大陸，你求其入個場，求其見到個招牌寫住乜乜泉
乜欄啊，嗰啲乜角啊嗰啲 ，OK， 走入去三唔識七嘅，我成日都係噶啦，喺深圳冇嘢做，行街見到呢間，個招牌幾靚喎，就行入去噶啦。一入到去個大廳都幾十條女嘅，同埋佢哋個餐牌，你一入到去個餐牌，人哋分開有收甲啊、收腳啊、鏈頭啊、鏈膊啊、鏈肩啊。咩通淋巴啊，係全部分開晒嘅每個項目，同埋 happy ending，happy ending 冇嘅，冇 happy ending 冇嘅，除非有斜骨場就有。OK， 斜骨場同正骨場嘅分別就係、你一入到去，你點知道呢間場係斜骨場、正骨場咧？你點知道呢間場係斜骨定正骨咧？你一入到去，一坐低換咗衫，沖完涼出嚟大廳一坐低，個經理會走嚟問你嘅。OK， 逢真斜骨場，經理仔嚟問你今日食咩餐，分 A、B、C 餐。OK， 咁你就話俾佢知食咩餐，即係有得揀嗰啲咧，就係斜骨場嚟㗎啦。如果唔係有個餐牌就係收甲啊乜啦，嗰啲正骨場嚟嘅。但係唔係話正骨場冇斜骨，正骨都有斜骨。私底下你間房度鬼知咩 ？OK， 嗰條女肯咪得咯，但係就唔係一定肯，嗰啲就唔係一定肯。OK， 斜骨場就係一定肯，你唔肯佢都要你肯，就係咁嘅分別啦。大陸一間高級靚場唔好講名啦，你幫我賣廣告啦。OK， 入到去做晒全部收甲啊、鏈腳啊、鏈頭啊、彩耳啊。踩背啊，跟住全身中式又好，泰式又好，全身按摩食埋自助仲有大陸啲大場全部有自助餐食嘅。有埋嘢食嘅添嘛？係，有嘅大廳係有自助餐喺度嘅，一排嘅，就不停你嗰度一冇就會有人攞嘢出嚟，係咁擺㗎啦。總之你一揼完又好，未揼之前你就去食飽先。譬如你揼骨之前你唔想食嘅，你咪揼完先食咯，咪去食嘢咯。有啲仲直情個大廳度有人唱歌嘅，有表演嘅。有時有唱歌啊、玩魔術啊，乜都有嘅，喺度表演嘅。咁全部做晒，我俾你全部做晒，連埋小費，頂籠唔過2毫人民幣落樓，大約200蚊美金到。200零蚊美金。係啦，大約200蚊到200零蚊。連埋 happy ending 喺呢個斜骨場，你話？唔好講 happy ending 嗰啲先啦，係呀，唔好成日掛住 happy ending 啦，你真係而家講骨場 ，OK？ 咁，喂，大部分我啲聽眾同埋 subscriber 都係男人嚟噶嘛，咁佢哋梗係想聽下你運動齋機得唔得？起機得唔得？連埋起機啦，我當你 ，OK？ 咁咪咯，咁已經包埋啦，大場喎，仲係唔係細場喎？有嘢食又全入到去即係你好似皇帝咁喎。你總之係坐喺度啊，有人遞毛巾、遞水果、餵埋你。總之你係乜都唔使喐噶咯，你係總之係坐喺度瞓喺度得噶啦。你要乜嘢佢就攞埋俾你噶啦，都係咁嘅價錢。時間方面係幾耐到啊？睇下咩場，有啲場係寫明佢哋1粒鐘係60分鐘，有啲係寫明1粒鐘係45分鐘。OK，佢係寫明嘅有啲。OK， 如果冇寫明嗰啲，通常1粒鐘係45分鐘。OK， 咁你個大場咧，咁你使2000零蚊人民幣啦，咁所有全套服務啦，大概個時間係需要幾耐咧？係我通常喺度瞓埋噶咯。咁你有瞓埋咁嗱？點解咧？譬如我翻美國之前，我聽日飛機嘅，咁我喺大陸，咁我咪要飛落嚟香港等飛機啊？我就唔翻香港。我就喺深圳，落到去深圳揾個大場入去揼骨，揼完之後瞓埋覺，第2日瞓醒再搭火車出香港去機場直巴，咁樣上飛機，咁你咪慳翻晚酒店啊！香港1晚酒店幾多錢啊？2毫子人民幣。係啊，就成晚。香港1晚酒店都2-3千啦，最少都。港紙添仲係。係啊，2-3千我喺大陸揼晒成套，我仲有錢剩喎。OK， 跟住再搭翻巴士直巴士直去機場喎。OK， 抵唔抵啊？唔怪得知講佢連埋過夜嘅喎。你話過夜，佢拎埋張被拎埋枕頭俾你嘅喎。唔嘈你㗎，真係你一過夜，佢棟門閂埋，你個房閂埋棟門，冇人會嘈你嘅，係你撳鐘叫佢先入嚟嘅。
係真係好舒服㗎，有式嘅享受。又係啊，空調中央空調，OK， 你要乜嘢啊？擘大隻眼口痕啊，叫攞嘢食又撳下鐘嘅，我想食咩就即刻攞嘢食俾你，OK， 咩都有。再唔係自己行落去食自助餐又得 ，OK。我嘅咩啊？斜骨場，斜骨場我唔知，我唔去。冇搞錯啊！我好乖嘅，我唔去斜骨場嘅，我唔知嘅。我講以前唔係講。以前都唔去嘅，一向都唔去嘅。你堆嘢係唔肯講啊！真係幾衰。咪咯，我唔去斜骨場嘅，我都咁邪嘅咩？靜啊！你唔去啊？你帶我去咪得咯？我帶你去就得 ，OK。唔識人開添，喺大陸，仲係好大間嘅添，都有。乜而家冇執到，我唔知啊。呢幾年疫情執咗好多啦。OK， 你所謂呢個斜骨場都有全套服務啦。咁斜骨場一定全套添。全套服務啦，咁大概又要花幾多錢度咧？嗰啲咁啊睇賽牌啦。你想玩咩啊？東莞咩玩咧？東莞36式，你要玩邊式啊？咩叫東莞36式？佢咧去到有個餐牌俾你噶啦。冰火五重天啊，電光獨龍轉啊，環遊世界啊，龍行搭爪啊，唔知乜嘢都有啦。你咪剔咯。大佬，你介唔介意每一個項目解釋一下？你再解釋一下先。電光獨龍轉係點解咧？係包括咩咧？呢啲唔出得街。我知咋，我唔去啊！你唔好話以為我去啊。OK， 你聽聞係點？呢個所謂電光獨龍轉係包括咩嘅咧？你自己試下，公眾要求我先話俾你知，私底下話俾你知，公開嘅唔講。OK， 大陸係咁嘅，有嗰啲OK， 你有冇聽過咩管式服務啊？有聽過。而家呢度啲場都最興㗎啦，賣晒廣告又話管式服務，3嚿、4嚿、6嚿嗰啲。我都冇去過呢啲地方。冇人叫你去啊！而家唔使去啊！而家求其呢個網一撳啊，已經打晒出嚟㗎啦。講解下，講解下東莞式嘅服務係點？分 A 餐、B 餐、C 餐。即係通常都係咁啦 ，A 餐、B 餐、C 餐。A 餐咧就包邊幾招 ，C 餐就包邊幾招 ，B 餐就包邊幾招咁樣嘅。有冇唔同價格嘅服務啊？梗係唔同價格啦，全部價格都唔同噶嘛。你話全餐你可以剔全餐噶，全餐咪唔同價格咯。以前管式服務喺大陸幾多錢？你估下幾多錢？我真係唔知，我都未翻過去，真係好遺憾。10幾年前，等啲觀眾話俾你知幾多錢，梗有人講嘅。香港啲人聽住嗰啲，一定有人講嘅。OK， 最平嘅幾多錢？最貴嘅幾多錢？一定有人講嘅。你話俾我聽啦，但係因為我真係未曾去過，真係咁大個仔5萬幾，以前好遺憾。以前1蚊美金等於8個幾銀錢人仔。OK， 管式服務嗰陣時成套普通場，我唔好話超級大場啦，超級大場梗係貴啲啦。普通場700蚊到落樓。哇，好撚平喎！係啊，700蚊人仔。係啊，我帶嗰啲竹升翻去。未夠一嚿水。我帶嗰啲竹升仔翻去，竹升仔早午晚3餐啊。Oh my god！早午晚3餐全餐啊，仲要。哇！我話你就嚟死㗎啦，住耐啲你哋會死㗎啦咁樣。哇！都有啊。精盡民望。係啊，都有啊。咁啊，大場再貴啲嘅幾多錢啊？等啲觀眾講啦，話俾你知啦。OK， 同埋有咩服務嘅，你話俾你知啦。我費事講到咁樣啊。My battle, I just battle in my shadow. I shot my arrow. It's time to think it over. I had to. I touched that ladder. It didn't really fucking like matter. I watched them gather. Cause 92 is when it all shattered. On the bread, BK, one door, get paid, move work, catch phase. What more can I say? Be first in battle. Trust me. Life matters, raised up, no father, more like a Chinatown guy, go shadow.